叫 Lisa， 68歲，而家做緊保安嘅。我大概20歲到啦，開始覺得耳仔有問題。我未戴助聽器之前嘅聽力呢，左邊呢又有3成，右邊呢有5成。配咗入耳式嘅助聽器呢，個中耳炎嚴重咗，醫生呢就轉介我去瑪麗醫院做開路式嘅助聽器，叫我巴夏。巴夏呢個助聽器呢，擺咗喺左邊，咁呢最主要係靠左邊嚟收音嘅，右邊呢我就聽唔得清楚噶啦。巴夏呢個助聽器呢，平均我用咗4部到啦，每一部都用到3年。咁樣轉到我而家最後呢部呢，就4萬蚊啦。呢個助聽器呢要好小心嘅，又唔可以濕水喎。有時冇電呢，我就要除出嚟換啦。跌咗落地呢，仲麻煩，踩爛就冇啦。我就好留意新嘅助聽器嘅，我用咗呢個戴3 mini 之後呢，收音就比巴夏清楚好多啦。我戴呢個助聽器之前呢，去到茶樓飲茶呢，係收到好多雜音嘅，就唔可以隨便較大細聲，咁呢就會令到我好頭痛嘅。我去到茶樓飲茶，我撳一撳個掣，可以將其他雜音減少咗，淨同我啲朋友傾偈呢就好舒服啦。呢個助聽器呢，戴呢就好方便，就唔會太麻煩。電呢又用得比較耐啲，就算冇電呢，我就咁用充電寶呢插翻電就 OK 噶啦。巴夏呢個呢就好快冇電嘅，咁我要好小心除出嚟換電。我有介紹俾啲朋友用嘅，因為呢部機除咗接收得好之外呢，有好多功能幫助到我哋好多聽障啲朋友。